其實我係因為細個有病，對煙敏感，所以怕煙，亦都唔可以食煙。揸咗成日車，阿峰，你攰未啊？食完飯唔係好攰。戲院離呢度唔係好遠，過多2個街口就到噶啦。去到戲院門口，好彩我哋揾到個近戲院門口嘅車位，可能係要打斜泊車啦。我轉咗幾次都係泊唔到入去。唔使急，慢慢嚟啊。我諗我遲啲要揾個教車師傅補下鐘啦。使唔使我幫你？唔使啦，仲有時間俾我練習下啦。我尷尷尬尬咁笑住講。你睇右邊嗰間鋪頭嘅人望住你泊車，好似笑緊我哋咁。我嗰陣都懶得理嗰班人，如果我有一對大手嘅話，真係想拎起架車然後擺入車位。聽住祖兒喺旁邊教我，好唔容易先成功將架車扭入車位。仲有15分鐘套戲先開始，因為落緊雨，我同祖兒都唯有喺架車度等開場。阿峰啊，你中唔中意女仔食煙㗎？食煙咩？我諗咗阿祖兒個問題，我啲親戚朋友好多都食煙，佢哋個樣即刻浮晒喺我腦海度。我對佢哋又好似冇咩唔中意，但我知道自己係唔中意嘅。咁點解呢？記起啦，2年幾前有個我當係最好嘅朋友同我講過，佢最憎就係食煙嘅人，仲同我講話點都唔會食煙。嗰陣我哋2個都認同呢個觀點，直到今年1月，我親眼見到佢將支煙擺入口，佢個鼻哥窿微微收縮，啲煙從嘴角一絲絲噴出，我有啲唔敢相信。自從嗰次之後，我對煙味就產生咗一種憎惡。我冇同祖兒講呢件事，只係答都冇分男女嘅，我大概幾唔中意啦。好多人淨係睇我個樣，以為我好乖，讀書好叻，連以前啲老師都俾我呃到。中3嗰陣我食煙飲酒，唔知嘅人仲以為我係個放學後會溫書嘅乖乖女，唔知點解而家我真係好介意以前嘅自己。我嗰陣先開始同祖兒傾心事，佢繼續聽我講嘢，於是我就問佢：咁你爸媽係咪完全唔知你啲事噶？佢哋係知㗎，擔心實有啦，不過佢哋都知管我唔到。跟住我同祖兒都冇再講嘢，離開我架車，我拖住祖兒，我哋2個一齊行過條落住雨嘅馬路。入場前我同祖兒買咗杯爆谷，係甜嘅，因為呢間係中文戲院，有甜爆谷賣。我好似已經幾年冇食過甜味嘅爆谷啦，對嗰啲姣嘅又唔中意，慢慢接受落嚟。嗰晚我覺得出戲幾悶，我同祖兒成日互望，好似好緊張對方食晒杯爆谷。當食完大家好滿足咁相視而笑，其實快樂可以好平好簡單。呢一日亦都隨住一套爆谷而完結。送祖兒返到屋企嗰陣，佢話要將新買嘅嘢擺喺門口，聽朝先拎返入去，等佢阿媽唔知，真係一個古怪嘅行為。唔覺唔覺個日曆已經揭咗幾頁，去到5月25號，我應承咗佢朋友嘅生日，準確啲講係我高中同學 Amy 嘅生日。我送咗前幾日同祖兒一齊行街，祖兒幫我揀嗰張生日卡 ，Amy 即刻打開嚟睇，仲話我知嗰張卡好別致，我當然好開心啦。原來女仔真係比較了解女仔嘅喜好。個生日會 Heidi、Tony、Winnie 都有嚟到。講起 Heidi 喺呢日嘅生日會入面，我係第一次真正見到 Heidi 嘅新男友。見到佢嗰陣，我有咩感覺呢？嗰種感覺應該唔係妒忌，而係好似俾人冷落咁，唔係俾成班人冷落，而係自己冷落咗自己。生日會嘅主角好似變咗 Heidi 嘅男友咁，因為佢係我哋班朋友嘅新成員。大家食飯嗰陣仲不斷問關於佢嘅嘢，而 Heidi 同佢男友都好有耐性咁答，成個氣氛都好融洽。你收到電台第2輪面試個電話未啊？坐喺我隔籬個 Winnie 突然問：我冇收到，你收到未啊？我上個禮拜收到啦，你唔好灰心，等埋今個禮拜先啦。Winnie，講真，我都好似冇乜特別失望，可能一開始都冇咩期望啦，加上就快開始暑假班啦。咦，你係咪報咗上日文？係咪禮拜2同禮拜4？好似係喎。太好嘅，不如我哋 carpool，我有個朋友一齊上，到時介紹你識。喂，你2個唔好掛住咬耳仔啦，我哋講緊6月8號去 Picnic。Tony 突然之間望住我同 Winnie 大聲講：我問緊你啊，阿峰，去1個字，唔去2個字，係6月8日啊。睇下點樣先啦，我都唔係好知。嗰日係6月8號啊，阿峰，唔好話俾我聽，你而家已經知嗰日有咩好搞喎。最多我揸車，你大笑去，好冇？我下個禮拜答你，好冇？我要睇下開咗學會唔會多功課。我見我有啲朋友讀第2年，暑假班已經好辛苦。我一路講，一路諗起祖兒溫書個樣。突然之間有陣香味喺我耳邊飄過，原來 Winnie 喺我耳仔邊講：今晚我會 invisible，我哋 ICQ 傾 carpool。如果你唔想去 picnic，今晚話我知。我聽完點頭，尷尷尬尬咁笑咗一笑。最後我都冇俾到 Tony 一個實際嘅答案，我只係覺得好攰。食完飯之後都冇同佢哋一齊去 Heidi 屋企，懷住悶悶不樂嘅心情，啱啱返到屋企就接到阿嫻嘅電話，好似成個禮拜冇揾佢咁。喂，阿峰，做緊咩啊？你把聲做咩咁難聽？阿嫻聽到我把聲之後就問：第10節完，以前就算打工，少年不知愁滋味，點會知捱世界嘅辛苦？